通你咬崩咗隻牙？哎呀，唔係啊，芝芝，我係嚟做美白㗎，芝芝。美白？咁你洗黑咗咩？知唔知？哎呀，唔係啊，我係嚟做牙齒美白㗎，芝芝。平時咧我都飲奶茶啦、水茶啦，搞到啲牙齒黃晒，芝芝。所以而家咪嚟做牙齒美白咯，芝芝。我而家啲牙都好黃啊，知唔知？哎呀，芝芝啊，我哋一齊去做美白牙齒咪得咯。嚇，會唔會好恐怖㗎？哎呀，芝芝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伍文生哥哥啊，即係咧閃電傳真機芝士學堂裏面嗰個老鼠芝芝啊。其實咧，我之前咧都嚟過寶華噶啦，發覺咧其實團隊對我好好啦，又特別咧為我咧精心打造咗個方案，咁同埋佢哋跟進得好好噶。每次咧嚟做嘅時候咧，佢都會話俾我聽啊，應該咁樣去處理，同埋咁樣去處理。特別咧做完之後啦，咁佢會話俾我聽啊，記得啦，唔好食咁多凍嘢、熱嘢呢個時候。咁所以我覺得咧團隊其實好細心、好貼心嘅。何況咧我自己咧，即係喺電視裏面咧要接觸咧好多唔同嘅朋友噶嘛，同埋咧牙齒真係好重要㗎。咁咧笑起上嚟嘅時候咧，都想有自信啲嘅。而家咧我就更加咧入到學校當中啦，無論見到小學生或者佢哋嘅爹哋媽咪，直接同佢哋溝通，都希望咧有一棚靚嘅牙齒。咁所以咧嚟到愛康健咧就可以俾到我呢一個咁靚嘅牙齒啦。其實平時咧我中意食嘢同飲嘢㗎，你都知道香港人咧特別中意去茶餐廳㗎啦，所以奶茶、咖啡、檸茶、檸水呢啲唔少得㗎嘛。咁樣咧影響自己啲牙齒，笑起上嚟嘅時候咧有啲黃咯。美白完之後咧，佢就話俾我聽啊，你應該咁樣咧可以咧愛惜啲你嘅牙齒啦，同埋可以令到你啲牙齒 keep 住白嘅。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咧，其實你哋係好細心。其實之前咧都有啲擔心嘅，不過咧經過咗你哋嘅團隊啦、分析啦，同埋咧做咗唔同嘅服務之後咧，就發覺信心翻晒嚟啦，笑起上嚟咧就開心好多嘅。其實大家咧都知道啦，牙齒真係好重要㗎。我咧經過咗呢幾次嘅愛康健之旅，我就發現到，原來咧可以認識多啲，同埋知多啲自己牙齒健康係咁重要嘅。咁所以啦，我都話，如果大家都對自己牙齒係有要求，同埋咧想靚啲嘅話咧，可以快啲嚟到我哋愛康健體驗一下啦。睇牙梗係要識揀啦，我揀愛康健。